男配角。好，有請我哋最佳男配角嘅頒獎阮兆輝、阮兆祥同埋黃祖藍。呢一次真係非常之大吉大利啊！各位好，我懷住一個悲壯嘅心情同大家宣佈，今日啊祖藍走咗，所以咧剩翻我喺度同大家講呢一份稿。份稿嘅內容係咁樣㗎。長師兄啊，你覺得最佳男配角要佢有咩條件啊？哦，好簡單啫，祖藍，最緊要喺獎門人裏邊識得玩、懂得玩、玩得開、玩得放，而且要有觀眾緣。男配角即係要有女人緣啦，係咪？即係話冇錯嘅。有啊固然好啦，但係太多啦，好似李思捷咁咧就麻麻地啦，嗬。係黃祖藍講嘅咋嚇？好，喺呢時間嚟睇睇最佳男配角嘅提名片段先。好似八爪魚啊！F 羅漢長中走！哇，好嘢！哇，好嘢！好打巨星，左頭。講乜嘢俾人周巴打嘅咧會嚇？你阿媽係雞啊！你老豆係賊啊！你個仔係油瓶仔啊！你冇家教啊！你生仔冇屎忽！你個女賣落火坑！你個孫咧，你個孫都過唔到10歲。手順咗先，預備，1、2，開始！要快啦！乜步？飛上嚟嘅4句。長仔佢已經着晒沙灘裝，都預備俾人射啦。今次咧就係一個咧就係個面做個表情同真實嘅係兩件事嘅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2、3邊。你估咁容易攞最佳男配角？原來我都有份提名嘅，唔知會唔會自己頒翻俾自己啦？2013超級無敵獎門人頒獎典禮最佳男配角係袁紹祥，得獎者平頭喎，兩位洪天明、吳家樂。喺18年嚟，洪天明同埋吳家樂總共參與23次，每人23次嘅錄影。咁犀利！其實喺咁多年嚟咧，你哋都得到好多唔同嘅獎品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洪天明咁多年嚟最大嘅一份獎品咧，就係跟住落嚟嘅呢一位真正嘅頒獎嘉賓。我哋有請香港小姐周嘉慧小姐。周嘉慧小姐。真係點解？又係我，唔好意思。講幾句嘢。咁其實首先咧上呢個節目咧，除咗開心啦、好玩啦之外，真係頭先阿俊仔講得好啱，我真係攞咗好多獎品獎金翻屋企。係啦，咁啊最主要多謝獎門人啦，多謝嘉樂叔叔啦。哇！佢咧好撚易。佢4尺嗰陣時咧喺片場真係叫我嘉樂叔叔。4尺咁高。4
你高過佢。佢嗰時個家樂叔叔入咗嚟 TVB 咧，佢話呢個友仔咁樣叫我嘅。佢今日叫我 uncle 啊，我覺得佢真係大個仔啊！佢想攞好多嘢翻去啊！今日好多謝頒呢個獎俾我，但係依家我生命裏邊最佳女主角當然係我老婆啦。我哋喺我哋嘅節目裏邊做就幾多機會俾你係咪先？你千揀萬揀先揀到。夠啦，夠啦，有揀過咩？夠啦，夠啦。乜你有揀過㗎？